咁我時間交俾你啦 ，Wilson。好多謝天薇，有請千青，同埋亦都多謝阿 King 係幫一幫手。好，望下大家先，雖然有少少殘眼，不過都見到大家隻眼睛嘅，好，仲好精靈啊！好，咁咧頭先我哋做咗好多動作啦，或者我哋做咗最常做嘅咧就係鼓掌，係咪啊？頭先我哋係啊，鼓掌啊！咁我哋又鼓下掌先，歡迎下我。好。咁不如我哋今日嘅練習由鼓掌開始啊！咁我哋 keep 住細細聲咁樣鼓掌，細細聲，細細聲 ，yes， 係啦，淨係自己聽到嘅啫。慢慢慢慢，我哋由1度嘅聲音去到10度嘅聲音會係點？哇，咁快嘅？再慢啲啦，不如嚟，gradually 係啊，一層一層，一步一步，打開個耳仔 ，and 又收翻細，咁快嘅？慢啲啦。要5、4、3、2，好，望住我隻手咯喎。嗱，上咗某些成熟經驗嘅朋友就應該知道開始做啲咩嘢啦。好，又慢慢嚟。學跳舞有時候就係咁樣噶啦 ，copy、imitate、模仿緊老師做緊啲乜嘢，同時間感受緊自己嘅身體有啲咩變化，慢慢吸氣、呼氣、吸氣、呼氣。好，再細聲啲。好，慢慢踩實嘅地下，稍微唔好咁疏扶先。我哋豎直嘅背脊，keep 住啊！我哋 multi-tasking 緊啊，又喐緊隻手啊，又要坐直啊，係啊。好，慢慢3、2、1，停。而家感受下你雙手嘅感覺，有冇少少覺得麻麻地、震震地？將呢啲脈動慢慢鬆開，放喺自己嘅心口同埋個肚上邊。一放上去就有音樂出嚟添啊！頭先，如果可以嘅話咧，你可以匿埋眼，係啦，或者打開眼都得嘅，感受一下自己嘅呼吸。又係吸氣、呼氣嘅時候，有冇發現身體喺呼吸嘅時候好似海浪啊？我哋試下，又好似由1度到10度咁，將你呼吸嘅海浪慢慢加大，連你嘅身體嘅軀幹開始好似海浪咁樣波動。吸 and 呼，吸 and 呼，慢慢條脊椎開始鬆起嚟嘅時候，試下同自己 say 個 yes， 我要喐個身體啦，做好有。雖然你哋好似肩靠肩好窄咁樣，但係都可以探索一下一個有限度嘅空間。慢慢移動一下唔同嘅方位，同自己 say yes， 我可以嘅 yes。怕醜咪匿埋眼咯，我睇唔到，我淨係喐 yes。試下感受身體嘅海浪嘅時候，自己嘅身體開始慢慢變成一隻白
爪魚。八爪魚係點樣㗎？等我睇下有冇人知添。哎呀，知啦，有人知啦。開始咁樣啦，慢慢嚟，隻手離開嘅身體。哇哦！八爪魚，但係隻手仍然有一個脈動嘅感覺，係咪啊？痹痹地、麻麻地，觸覺係好好幫助自己去舞動嘅元素。Yes。誒，啲海浪仲喺度嘅喎，吸氣、呼氣。嗱，八爪魚有幾多隻爪啊？8隻咯。咁我哋有幾多隻啊？4隻咯。咁喐埋隻腳咯。係啦 ，yes。哇 ，yes。好，慢慢我哋又翻去嗰個練習，我哋由10、9可以縮細，慢慢縮細去到7，係啦 ，size 7號 size， 係啦。我話着9號鞋嘅，不過過咗啦而家。好，有冇人着5號鞋？又縮細啲。3號縮細啲 ，yes。2號1號即係 BB 仔八爪魚啊！大家變晒 BB 啦 ，BB 八爪魚 ，yes。但係好慘啊，因為咧通常啲 BB 好嫩噶嘛，咁咧啲嫩嘅肉咧，我哋通常咧就攞嚟整嘢食嘅，好似乳鴿咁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將啲八爪魚鬚掠出嚟，整八爪魚丸啦。Yes， 呀，掠下自己隻手嗰啲八爪魚嘅觸鬚先，掠出嚟。你中意剁佢都得嘅，冇問題嘅。每個人嘅菜式都唔一樣嘅。好，係啦，自己方法啦。好，然之後咧，八爪魚丸要點啊？要搓嘛。但係我哋搓咧，又唔係要撳扁佢喎，我哋要搓完佢啫。所以手與手之間係有距離嘅，保持呼吸啊。因為咧，有呼吸先有力量啊。Yes， 好，仍然感受到個手仲係痹痹地、麻麻地啊，嗬。係，慢慢大力少少。哇！佢開始有彈力啦！哇！彈起身，跟住撳翻扁佢，之後有胸肌啦！依家係咪啊？要用手臂啦，拜拜肉冇啦，係啦，脂肪冇啦，係啦，唔使去做 gym 啦，係啦，淨係做呢個得啦。翻屋企知唔知啊 ？OK， 好，慢慢又收翻細，變翻一粒好細粒嘅墨魚丸，唔係喎，八爪魚丸。好，打開先，睇下先，好似夠細啦。可以好 gentle 咁樣擘大我哋嘅口，冇錯，食咗佢。有冇 feel 到啲唾液？我哋叫中醫叫津液，開始經過我哋嘅喉嚨、心口、肚腩，去到我哋嘅丹田。多謝大家。好多謝 Rayson， 多謝阿 King， 多謝先清。希望你大概有個感受啦，喺 Dance World 裏邊，我哋舞隊。